嗱，佬係指男人啊，咁點解兄弟之間咧係會有大佬細佬嘅稱呼咧？咁我哋先嚟解釋下啦。大佬嘅話，除咗係屋企裏邊最大嘅哥哥之外咧，我哋平時咧就會當佢語氣助詞咁樣用嘅。當你唔認同某件事，或者你唔想做某件事嘅時候，你就會咁樣講。唉，我唔去得唔得啊，大佬會死人噶。冇錯，演繹得非常之好啊！但其實以前咧，大佬呢個詞咧，同個佬字係毫無關係嘅喎。係冇錯啊，係讀下以訛傳訛。讀成咗大佬，咁佢以前其實係另外一個字嚟㗎。喺1924年寫嘅廣州話本字裏邊就提到大佬細佬呢兩個詞，佢哋個本字其實係大路同埋細路，係馬路嘅路啊。因為馬路嘅路同大佬嘅佬嗰個音咧係近嘅，所以漸漸咧啲老百姓先至會大路讀成咗大佬細佬咁樣啦。重點係點解大路係指哥哥咧？咁就同東漢末年嘅著作《釋名》有關啦。咁《釋名》裏邊咧就寫兄方也，方大也。你理解下呢段話？即係話其實大就係指兄，冇錯啦。佢嗰本著作嗰度係咁樣強調嘅，大兄。冇錯啦，兄其實等於大嘅意思，係咪？路馬路嘅路啊，《詩經·大雅·生文》裏邊咧亦有大嘅意思喎。路係咪等同於兄？即係大家都係大嘅意思啊嘛。即係佢兩大路嘅意思，即係兄兄。差唔多就係咁理解啦。差唔多就係咁理解。咁漸漸咧，老百姓咧就叫兄長，稱為大路。咁最後就以訛傳訛，大路就傳成咗大佬。咁跟住就引申埋一個細佬，即係小於兄者，即係弟弟咯。冇錯啦，就係咁樣演變出嚟噶啦。